大佬，我帶你女朋友翻過年啦。你翻去煮飯先啦，我帶你女朋友咧到處行下，熟悉下我哋村。知道啦。嗱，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屋企嘅菜地，你嚟我哋屋企過年咧，就要每朝5點鐘起床，擔屎淋晒啲菜佢。仲有啊，淋完菜之後咧，你就嚟呢度鏟草。呢塊田咧已經荒咗10幾年噶啦，我已經抌好咗噶啦。你鏟好晒之後咯，我就種翻幾十棵榴蓮。我哋屋企咧就好屈質噶啫。嗱，呢間屋咧就係你同我細佬住噶啦，委屈下你咯。叫我做咁多嘢，就要我住埋啲咁好冇？係啊，唔中意啊，你可以走噶。你嚟耍下佢啦！大佬，我入翻啦。哦，哇，我女朋友咧走咗。唔係啊嘛？我都未有女朋友，你做細嘅帶女朋友翻嚟，講你都唔啱嚟。奶茶、綠茶、檸檬茶，你老豆個老婆係你阿媽，啱啊？啱。米粉、河粉、豬腸粉，你同你老公同一日結婚，係唔係？係。豬蹄、牛蹄、鴨乸蹄，你老豆比你阿爺年紀細，冇錯吧？冇錯。田螺、石螺、福壽螺，你一定唔會愛上你阿哥。唔會，打亂種噶喎。白粥、魚粥、豬雜粥，你肯定唔會隨便俾人喐。唔會，絕對唔會。煎蛋、水蛋、荷包蛋，你肯定未試過吔屎屙飯。係冇試過。橙汁、蔗汁、西瓜汁，你流眼淚嗰時會眼濕濕，準唔準？準。雞腳、鴨腳、蝦肋腳，你沖涼嗰時乜衫都唔着。咁你都知道？香草、臭草、燒仙草，你嘅頭毛長過你嘅腳毛。講中晒啊！睇得食得乜都得，今晚我嗒你個女得唔得？得。嗱，好反悔啊！這老爺我真的服了。哎呦我的媽！小朋友翻嚟過年啦！係啊，又一支公翻嚟啊！多事啦你，係啦，有冇女介紹啊？我老母啊，成日催我帶條女翻屋企過年啊，唉，真係難搞。等下翻去咧，又等俾佢鬧都得啦。靚女就冇啦，離咗婚個啱唔啱啊？離咗婚啊？幾歲啊？60。 60歲？係啊，過年過節有一個60歲都好矜貴噶啦。咁佢屙尿識唔識抽褲噶？識。咁你依家即刻叫佢過嚟啦，我帶埋佢翻屋企。我咪係咯，走啦，我哋翻屋企啦。死開！老細，個鑽山幾錢啊？800。咁貴噶？過年啦嘛，肯定要掠翻筆噶啦。唔係，過年啦嘛，肯定要升翻啲價噶啦，係嘛？便宜得唔得啊？唉，睇你咁靚女，打個9.5折俾你啦。唔好講咁多啦，9.1折得唔得？算啦，攞件啦。嗱，100蚊走我20啦。什麼情況啊？800蚊啊，9.1折你都未俾夠錢我啦，仲要我找20。而家幾點啊？9點啦。啱啦，9點鐘1折，80蚊走我20，冇錯啊。咁都得？不過咧我冇散紙找喎。不如咁樣啦，嗱，俾多件你啦，唔使找。哎呦我的媽！喂，阿叔，喺麒麟狂龍村幾錢啊？你叫我咩話？阿叔啊。哦，咁要50蚊喎。嗰邊個大廈路30啫喎，你收我50咁貴？你叫我阿叔喎，梗係要加多20啦。可唔可以收平啲啊？咁梗係可以啦。你叫我哥記嘅話，收你30就得啦。如果叫我靚仔咯，20蚊我都答你去。咁我真係制住後生啲免費都得噶啦。那是冇問題的啦。真唔真啊？真過哨牙真。好，咁走啦，乖仔。快啲走啦！再唔走，我照龜孫你就有倒貼噶啦！啊，你咩都冇，我個女係唔會跟你噶。你哋啲女人啊，就係咁現實噶啦。樣衰嘅你睇唔上，靚仔嘅你又嫌人哋冇錢，老實嘅你又話人哋擔屎都唔偷食，冇出息，正叻嘅
你又話人哋唔顧家 hold 唔住，同你講感情嘅，你又話浪費時間，同你一齊過日子嘅，你又話人哋多鳩餘。唉，又想人哋靚仔，又想人哋有錢，又想人哋精叻有出息，又想人哋顧家，好心屙督尿照下自己咩料先得噶？傷金邊噶？啊？講得太精彩啦，太感動啦，講得我對你都好心動啦。咪搞！哎我的媽！二叔婆，你同二叔公係點識嘅？人哋仲會噶咯，哦，即係相睇嘅。係喎，咁你哋當時去邊度睇噶？佢嚟我屋企咯。哦，咁可唔可以講下你哋當時相睇嘅情形係點？醜死人！唉，冇怕醜啦，講啦。相睇咗1個鐘，我去咗3次廁所。唔係啊嘛？點解嘅？我一中意嗰個人咧，我就緊張噶咯。一緊張嘅咧，我就成人撩吉噶咯。哦，一見鍾情。係喎，咁相睇咗之後，幾時就嫁俾佢噶？雙相睇，行登記，第二日就擺酒咯。仲快過打針啦！係喎，咁你同佢幾時開始打機輪噶？咦，未打過，從來都未打過，都唔講會生。哦，你好，老闆，請問有位未啊？有位啦，我朋友喺入邊。靚女，我哋啲羊啲味道點樣啊？正，掂過咯只。哦，你一個人點咁多？食唔食得晒噶？冇所謂，好食樣樣都試下，不差錢。哦，咁你慢慢食啊。有咩就叫我吓。好，老闆埋單。哦，好，等等吓。老闆，白沙房埋單啊，幾錢啊？多謝老細，788。哦，俾個碼我。好，唔該。哦，老闆俾咗錢啦。啊，好嘅，收到。啊，哦呵。靚女，慢走，下次再嚟吓。好，一點來。食剩咁多嘢，呢餐嘢飽咯。服務員，打包。打包。哎我的媽！喂，二叔婆，聽講你個仔溝咗條鬼妹喎。係啊，你個仔真係識食喎。食鬼食咩？品啲都未食過，學人哋食歪過噶喎。咁先叻仔啊！不過咧，你點同佢溝通噶？我識雞腸噶，我出年都係鬼佬嚟噶。哇！你兩仔打玩晒啦。不過咧，我都係唔信你識雞腸。I don't know 係咩意思？我唔知道，咁簡單都唔知道？哇！我唔知道咯。又話識雞腸，再考下你，香蕉點講啊？banana。得喎，兩個香蕉咧？banana。咁一梳香蕉咧？banana。一堆香蕉。banana。咁一車咧哎呦！